主席喺邊度啊？主席，主席，係揾到啦，見到啦，主席，你啦，哦，主席，佢指下邊喎，你哋要講起呢個，多謝，珍貴嘅鏡頭啊！好，我哋下一組，古生，哇，果然仲有喎，哇，唔做選擇，全部要晒啊！呢單嘢咧亂過《三國演義》啊！我哋唔好搞佢住，我哋去下一組。嘴佢，咦？做咩啊？點解我啊？做咩？唔好意思，喂，呢度牽涉兩個家庭嘅問題啊！對唔住。試咩啫？玩乜啫？佢話玩。兩個家庭破碎咗，係咪你哋咩啊？我話咗唔好噶啦。玩，試啊！你兩個試啊！咁叻，嚟一試嚇，試啦嘛，試啊！喂，試啊喂，試啊！幾快？喂，仲唔係講笑啫？唔係講笑啫。唔係啊，你下年可能有。